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繼續收睇我嘅視頻。今日呢，就想同大家講講，揸完咗一日 BMW i4 嘅電車之後嘅感覺。其實你要睇嘅話呢，網上邊都應該有好多視頻話到俾你聽佢哋嘅感覺㗎啦。咁我作為一個揸咗咁耐寶馬車嘅人嚟講呢，我係有啲失望嘅對住架 i4，因為入到去架車裏邊呢，係完全一啲突破都冇嘅。touch screen 嘅屏幕啦，咁呢啲好 common 啦。佢環身有少少弧形嘅呢個大屏幕，就令到你隻手要伸到好長先至掂得到啦，就唔係好似其他車咁樣，可能係長方形直身向下、中台向下咁樣嘅，咁唔會有呢啲咁嘅嘢啦。咁所有嘢就變晒喺個中央台嗰度啦，又冇掣撳啦。變咗所有嘢都變得好唔方便啦。佢有聲控功能嘅，咁但係個聲控功能呢，真係你要同佢摸熟咗，你先至知道係要撳啲咩，即係要講啲咩，佢先至識得去同你去做嘅。咁喺試嘅時候呢，一時係得，一時唔得嘅。可能有時開咗窗啦，咁出邊圖啦、嘈啦，佢唔會點樣聽到你講嘢啦。咁變咗，當你試幾次都唔得，其實你撳得佢嚟都已經撳唔到你想要嘅控制啦。咁變相成件事嚟講冇突破性。咁呢一樣嘢就令到呢一架車係唔值佢而家賣緊呢個價錢咯。咁好啦，揸上嘅感覺咧就同一貫嘅寶馬都差不多嘅。咁只不過因為佢都真係一架電車，咁所以就會有人人都講嘅感覺，就係坐船嘅感覺，浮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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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嘅。咁呢一樣嘢係令到我嘅乘客係有暈車浪嘅情況，亦都係呢一樣嘢就令到當我攞翻我自己嘅車之後呢，成個感覺呢係揸車嘅樂趣嗰種感覺呢係真係翻咗嚟。咁亦都係呢一個原因呢，就真係如果想換電車呢，真係自己揸下試下先，就唔好一嚟就換，因為你如果買咗之後係冇得後悔啊嘛，啱唔啱先？咁所以呢個就自己去試下啦。咁係啦，路噪聲啦，開閂門聲啦，咁呢架車呢係好奇怪嘅。路噪聲係我自己覺得特別嘈，開閂門嗰個感覺係冇歐洲車嗰種嘅感覺喺度。所以就成架車俾我嗰個感覺呢係好唔似一架歐洲車應該要有嘅水準個水平喺度。咁所以大家真係要去望一望咯。如果你真係想去買架電車嘅話，尤其是 BM 啦，咁我就係試 BM 啦。咁我之前都有試過揸個小鵬嘅，咁因為小鵬揸都係講緊係半個鐘頭內嘅事啦，咁所以就真係俾唔到太多嘅感覺出嚟。咁但係寶馬呢一架呢，係揸咗一日，我係由100% 電揸到去40%，行超過咗100公里，咁所以先至有咁大嘅感覺出到嚟咯。咁所以呢，想講就係話，如果你哋係真係想買嘅話，記緊自己去試咗先。咁今日分享咁多，片後呢會有路噪聲啦，同埋開閂門聲俾大家感受一下嘅。多謝。
呢個就係寶馬 i4 無噪聲。